係大燈。呢個係身痕㗎嚇，身痕身癢㗎嚇，唔可以食㗎嚇，唔好以為係食得㗎嚇，知嘛？唔係雪糕喎，老細，睇到未？即係好似黃海咁樣，身痕身癢㗎，你又攞嚟搽啦，係嘛？唔使客氣，免費俾你搽一針，知嘛？可以免費俾你用一針。你可以放心落單，知唔知？放心落單啊！好熱咯喎，真係到咗中午啲時候，哇頭都暈啦，仲話暴雨暴雨嗬！食飯未啊，各位？你哋食飯未啊？係啊，食飯未咯？你身痕嘅咧，你過來等我幫你搽啦。如果你喺我附近嘅，你身痕嘅，我都幫你執，知嘛？你自己身痕身癢，自己拍返去搽。嗰啲乜虱啊、密虱啊、嗰啲寵物虱啊，嗰啲都好痕好癢㗎，你又攞嚟執，攞嚟搽，知嘛？爛腳。有爛腳嗰啲佢都可以搽個生爛腳嗰啲啊，屋企啊鄉下啊，喺鄉下嗰啲咧佢就我媽咧我媽個腳佢係生沙蟲嘅，有沙蟲咬嘅，所以咧佢就落田落地啊嘛，知唔知？佢落田落地咧，佢呢啲啊拗到出晒水個，係啊，落田落地嗰啲係真係拗到出晒水個。嗰啲腳啊，好癢㗎嗰啲，搽咗一晚佢光啦，搽上去係涼涼地個，知嘛？溫和涼涼地個。今晚我就身痕，我幾時都唔會身痕喎。我就試過一次毛毛蟲啊，毛毛蟲跌落嚟，可以㗎，叫你老婆幫你搽就係㗎啦，叫你老婆幫你執就得㗎啦，知嘛？你拍返去俾你老婆執就係㗎啦，四眼仔。拍一針發兩針，拍一發二，知唔知道？蚊滋蟲咬癢㗎，你都可以搽。爛腳生癬個瘡個，佢都可以搽，可以。你屋企嗰隻老虎乸唔幫你搽就我幫你搽，你拍返去就得㗎啦。得唔得啊？你拍咗咧，返去自己搽就得。癢你就攞嚟搽，你邊度痕咧，你就攞嚟搽。真係發你個狗瘟啦，鹹鹹耷耷，我睇你真係癢咧，你就攞嚟搽咯。拍一發二，知唔知？拍一針發兩針。呢啲唔可以食㗎吓，呢啲唔可以食㗎，你冇當佢雪糕先得㗎，閪佬，你冇為食得咁凄慘嘛？睇到嘛？知唔知道嘛？哇！又幫我着大燈咯，過癮咯，又幫我着大燈係嘛？佢有防偽標誌㗎，知唔知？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用個手機啲，你就可以查得到，可以查到真偽㗎。佢有咁個實力，佢先俾你試㗎。講真啦，如果冇咁個實力嘅話，我都唔會推廣呢隻，因為我知道呢隻好多人用咗，佢都返嚟，係啊，嗰啲老粉絲好多人拍咗，佢都返嚟買啊嘛，介紹嗰啲朋友啊過嚟揾啊，知嘛？嗱呢隻拍一發二嚇，拍一針發兩針，
你收到嘅就係2針，你養嘅咧，你收到咧，你大大方方攞嚟搽。啊，你啱先你話邊度養㗎，你就攞嚟搽。除咗你個嘴同埋個眼，你邊度都可以捽，由頭到腳都可以捽。咁咪拍翻去搽咯。啊，拍翻去搽就係㗎啦，知唔知啊？